幸福係喺啱嘅時候遇到啱嘅人，然後你好知足地享受當中嘅過程，咁就係幸福咯。啊，呢個係感情方面嘅，係心靈上咧，係咪？心靈上就係你要知足就得㗎啦。其實真係，其實乜嘢都係係咪？乜嘢都係，即係知足就常樂。因為每一個人好多時候，大家點解會痛苦就係求不得啊嘛。好多時候你好想攞一樣嘢，但係永遠得唔到，咁你咪成日好痛苦咯。咁但係當然啦，唔係話要你個人冇目標，即係你對人都要有目標嘅。咁但係對於嗰個得失成敗唔好睇得太重咯。即係我後生嘅時候，好多時候都會將嗰個得失成敗看得太重，咁就自己痛苦咯。好多時候都會咁樣嘅。我覺得每一個人經歷都係有呢個過程。去到有一刻，你會明白其實你盡咗你嘅能力做好咗每一樣嘢。嗰樣嘢個 timing 到，佢自然會到㗎啦。你唔需要夾硬去強求，你強求佢得翻嚟嘅嘢，都未必係你心目中咁好嘅啫。所以到我有一刻突然間諗通咗嘅時候，我突然間有少少豁然開朗嘅會係。幾時諗得通㗎？係我諗係早6、7年前啦。係啊，即係如果要分享少少就係嗰陣時，因為 TVB 做得太辛苦啦。即係喺電視台，因為大家都可能都聽過下啦，聽到電視台。其實我哋都係06朝頭早翻去開工，跟住之後夜晚就翻廠。咁我試過最犀利嘅係有3日冇翻過屋企嘅。我見啲同事多過我媽咪同爸爸嘅。咁基本上我翻屋企就係瞓覺嘅啫。咁到就算嗰段時間唔使連續啦，基本上翻去都係瞓覺起身，瞓覺起身咁樣嚟做嘢。咁嗰段時間就因為始終啱入行，嗰時候都好想得到某啲嘢，得到一啲獎又好啊，得到一啲角色又好啊。因為我呢個崗位咧係同其他人唔同嘅，唔係話你幾俾心機咧，幾努力咧，你就得到你要得到嘅嘢。即係你做一個會計師，你好俾心機落去考啲牌，你就可以成為某幾個嘅攞個牌就可以做會計師專家啦嚇。我哋唔得噶嘛，我哋唔會話考到一個牌我就做一線，考一個牌我就做主角，唔會噶嘛。咁所以我哋只能夠係好默默耕耘地去做，然後去等機會。基本上係等嘅啫，我哋嘅工作就係。咁但係嗰個等又唔可以太被動喎，因為太被動嘅時候，好多時候就係有好多其他同事都會咁樣嘅。就翻嚟等咯。咁埋位嘅時候，我係埋位啦，咁就埋位。咁但係佢過程裏邊其實可能佢好少觀察，其實成個場面發生緊咩事啊？點解導演要咁調度啊？好多呢啲其實好多人作為一個正常嘅演員未必會留意。咁但係我自己就會好俾心機去留意呢啲嘢啦。咁喺個過程裏邊，就算我幾俾心機都好，可能都總會有啲位覺得好似未係好得到我想要嘅嘢喎。我今日就算得到某一樣嘢，我聽日就會諗另一樣嘢想得到。咁好似沒完沒了啊！然後每一日就係追求緊一啲其實好似點都得唔到嘅嘢嘅時候，就會唔開心咯。我覺得嗰個溝通係在於點。即係當然我哋年紀大啲，我哋會容易啲表達到我哋自己啦。咁但係對於後生嘅，其實佢哋唔係好識得表達自己。咁反而我就會觀察咯，即係觀察其實點解佢會咁做嘅，或者佢做呢個方法係咪真係得咧？因為我哋一定覺得我哋呢個方法得㗎啦嘛，你唔好再行多啲冤枉路啦咁啊嘛。我都係咁咯嚇。但係其實又唔係喎，真係我對啲小朋友一樣咯，即係湊女湊仔一樣都係，佢係要試嘅。佢唔試佢唔深識嘅，啱啊！咁我就你去試啦。點解我要聽你咧？係啦，係冇錯啦。因為你越指俾佢咧，佢越唔做嘅。咁與其咁，OK，你通常我就會俾你做啊。咁我話，嗱，我先同你講先啦。嗱，你咁樣做咧，會有呢個後果嘅。你係咪決定咁做啦嘛？係，咁你去做啦。咁我就俾個空間佢，因為我哋細個，我自己年輕過噶嘛。上一輩講嘅嘢永遠都唔啱聽。咁我就成日都。即係喺個腦裏面記住，唔好成日都用一個高而就由上而下嘅態度。我哋盡量平等。嗱，我同你分享，我試過啫，唔緊要嘅。你要去試，你咪去試咯。咁通常好多時候佢反而係佢試完之後，佢會翻嚟同我講佢有咩睇法。例如，原來我用我方法都得喎。咁我就話俾你聽，你嘅方法係得嘅。不過可能我哋話齋，你用30分鐘，你用我方法用15分鐘。咁當然對於你嚟講，你個 time cost 係好低，即係30分鐘我都 OK。咁唔緊要，你繼續用你方法啦。直到有一日你覺得有問題嘅時候，你翻嚟揾我，你知道錯啦。係啦，即係可能佢都唔係知道錯嘅，即係覺得原來有個快啲嘅方法嘅喎，我揾到啦。佢哋未識得諗係錯添。冇錯，即係佢哋總係覺得自己啱噶嘛。人係咁嘅，人一定有自己覺得即係堅持嘅嘢，覺得我係咁樣啱唔啱嘅。啱啊，你咁所以我就盡量用一個又真係唔由上而下嘅角度咯，真係咁樣同佢傾偈。我覺得慾望係無止境嘅。你今日中意一樣嘢，你得到咗，你聽日又會想有其他嘢得到，想得到嘅嘢。咁對於我嘅立場嚟講，我覺得只要
其實好得意，我之前睇到有篇文，上網睇有篇文，我覺得幾有趣就係，只要你滿足到你日常生活基本所需之後咧，打後嘅嘢咧，其實都係多餘嘅。嗰種多餘先唔係話你擁有佢係無謂，唔係，而係你係可以完全放棄嘅。因為嗰樣嘢放棄咗之後，其實你唔會影響到你嘅生活㗎嘛。就等於可能我以前彈吉他嘅，我今日中意支 Ibanez， 聽日可能我中意支 Gibson， 即係呢啲吉他嘅牌子名。我覺得哇呢支好靚，哇啲聲好聽，個 pickup 係點啊？哇點，個 M 又要點樣 tune 啊先？咁但係去到最後，呢啲嘢係咪真係到你死嗰刻呢樣嘢係咪最重要？其實我覺得唔係最重要。物質對於我嚟講已經有少少唔係話真係太看重，我反而珍惜嘅就係唔係第一位。我覺得反而我看重嘅係我身邊嘅人咯，我嘅小朋友啦，我嘅太太啦，我嘅父母啦，因為我覺得同佢哋一齊嗰樣嘢先係最真實嘅。嗰樣嘢嗰啲回憶係永遠冇人攞得走嘅。我好記得，例如我點解會有呢個覺悟咧？就係我早幾年我公公喺內地過身嘅時候，嗰陣時啱疫情，我覺得有少少遺憾嘅就係我唔能夠去出席佢嘅喪禮，係我一個好大嘅遺憾嘅。咁但係嗰下我突然間覺得係喎，其實當我即係公公佢其實之前健在嘅時候，點解我又唔翻去睇佢多啲咧？咁所以喺嗰刻我突然間覺唔係喎，如果我有時間嘅話，除咗工作以外，係咪應該多啲時間陪下屋企人咧？係，因為真係好老土嗰句説話，真係樹欲靜而風不息，子欲養而親不在。咁當我仲有好彩嘅時候，我雙親仍然健在嘅時候，咁我係咪應該多啲時間陪佢哋咧？再將呢個 concept 擺翻落去我小朋友嘅時候，其實我小朋友咁細個，一樣。你而家呢個時候唔陪佢，佢大個唔需要你㗎啦。啱啊！我好明白，我到中學嘅時候我都冇理過我阿爸阿媽嘅。係，即係因為唔同階段佢需要嘅嘢唔同啊嘛。喺我呢個階段，如果我能夠喺生活上我應付到我嘅基本所需之後，我可以有時間嘅。可能我後生啲嘅時候，好中意同啲朋友出去玩。但係如果唔係嘅呢個 moment，可能我會寧願陪多啲小朋友。所以好得意嘅，當我有小朋友之後咧，我啲朋友唔會約我夜晚食飯嘅，因為我夜晚一定係翻屋企嘅。我好得意，我就有經歷就係試過有一次，嗰時仲喺電視台，我就要去一個日本拍一個旅遊節目。咁我仲記得嗰時我女同我玩得仲好開心嘅，即係翻到嚟咗仲會行埋嚟攬下我啊咁樣嘅。跟住咧去完嗰一個禮拜喎，只係。一翻到嚟嘅時候，我仲諗住幻想下嗰個畫面就係點樣攬住你，打開門就 Daddy 咁衝埋嚟攬我啦。咁點解知當我打開門嘅時候，我諗住嗌佢名嘅時候，跟住望住我，佢樣好陌生啊。係，佢好似呢個叔咩人嚟㗎？呢個叔咁樣，跟住我就死啦！我只係冇見你一個禮拜啫喎，你就已經唔認得我咁樣嘅感覺。跟住最尾我花咗差唔多3個鐘頭時間同佢玩啊，同佢 warm up 翻啊，所有嘢佢先認得翻我，先至有翻嗰種好親密嘅感覺。咁我就覺得我唔想再俾呢個打擊再嚟多一次啊，係好傷啊，唔怪得。同埋因為當然啦，即係佢年紀真係好細啦，到而家大嗰啲而家7歲半，咁其實佢會即係玩嘅嘢都唔同啦。係啦。咁但係我好開心嘅就係我可以喺我喺佢唔同嘅階段陪佢玩到唔同嘅嘢，即係例如之前有一次我同佢去紐西蘭咁樣，咁我就同佢騎馬咁樣，咁佢到而家都仍然都同我講翻嗰陣時，哇好有印象，好得意啊，好開心啊，我哋行咗邊度啊咁樣，同埋我哋去租咗一架嗰啲露營車啊，因為露營車對於小朋友即係對我嚟講我都第一次嘅啫，我同佢去做嘅嘢可能其實我自己唔會做，所以我會好珍惜每一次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因為而嗰樣嘢係我覺得，因為大家點解成日都覺得唔使陪屋企人啦？因為屋企人一定會喺度等你哋噶嘛。但係其實有啲時候唔係嘅，佢真係走就走噶啦。或者佢唔得閒唔理你咯。係咯。佢人可能存在，但係佢唔理你咯。所以我好珍惜就係我明白我自己細個嘅時候，阿爸阿媽因為要做嘢，冇時間陪我。咁當然我唔會怪佢啦。但係我到我自己可以選擇做爸爸媽媽嘅時候，我希望我可以嘅係我喺佢嘅成長裏邊係有我同佢嘅回憶咯，而唔係單純定係得佢哋自己匿埋喺度玩啊、玩積木啊嗰啲嘢，我係唔知去邊咯。我人生最大嘅目標啊！如果你話咁都分幾個範疇嘅，即係如果你話家庭咁，當然希望2個小朋友健健康康，讀書家人聰明啊咁嗰啲啦。咁都希望我父母身體健康啦，因為即係佢哋睇住佢哋年紀大咧，睇翻都好得意。睇翻我中意影相噶嘛，我睇翻啲可能5、6年前嘅相咧，差咁遠嘅佢哋嗰個樣貌嘅變化，即係真係你睇到佢哋真係老咗啲啦。咁所以我嗰下就覺得，我應該更加多啲時間去陪佢哋啦。咁所以我目標就係希望再多啲可以一家人去旅行啦，留多啲回憶等孫同埋
公公或爺爺嫲嫲佢哋有多啲回憶咁樣啦。咁呢個家庭方面啦。係啦。咁事業方面嘅話就因為我自己離開 TVB 之後，其實我主力係發展電影啦。係啦。咁當然亦都大家唔好彩啦，你而家知道而家電影個氣候幾咁差㗎啦，係咪？咁好咗《尋秦記》而家出翻嚟就好啲啦，大家記住入場睇《尋秦記》啦。咁然後我希望嘅就係可以係我自己搞緊嘅幾個 project 就係嚟緊電影希望可以開拍到啦。咁開拍到嘅就希望就可以到時戲院支持大家啦，到時有戲院支持翻戲院嘅電影啦。